開啲啫。同樣有份角逐視帝嘅 Laughing 同埋 Biko， 以及提名角逐視后嘅 Paris， 今日都聚埋一齊啊！今日咧有一場好重頭戲嘅，同阿振宇哥喺呢個囚室裏邊有一場好重頭嘅戲，所以今日就務必完成呢場戲，所以就翻唔到去。但係 Laughing 就得到影帝級嘅吳鎮宇力撐，撐唔撐我先？點樣啊？嗰啲係點樣啊？嗰啲啊，唔係呢個又唔好開心，又唔好咩擔心。換班始終都會係有一日係到自己嘅，係咪咁樣？係咪？咁即係點啫？咁所以就係你㗎啦，換班換到你啊嘛！意思就係話你明唔明啊？至於 Bosco 同埋子珊，亦都一樣得到一齊拍戲嘅 Janice Man 支持。佢哋兩個都真係做得好啊！喂，唔好揾我去評啦，我邊有資格評啊？我個人就覺得 Bosco 機會好大。唔係，我個人都覺得你嘅機會好大嘅。係咩？唔好咁黐線啊！兩個都好大機會。OK， 恭喜晒Laughing啊，最大啦，其實係咪啊？Laughing，我啱想講最大機會都係胡杏兒。梗係啦，我都係咁諗。